歡迎嚟到尼斯達的簡易 PHP 教室。呢一課我哋會揀迴圈，英文叫做 loop。首先，我哋見到嘅一個叫做 for loop 嘅嘢。咁 for loop 係乜嘢咧？for loop 咧就係講緊一個 loop 有三個條件，喂，三個參數，i 等於一就代表初始值，i 等於10就代表條件式，i 加加就代表遞增。到下少少嘅部分，到下少少，while 佢初始值喺個 while 出邊，條件式就喺 while 嗰度啦，遞增值就喺尾嗰度。而另一個就叫 do while，佢嘅寫法同 while 差唔多，佢兩者最大嘅 difference 就係 while 喺執行嘅時候，如果初始值同埋呢個條件式唔 match 嘅話咧，佢就唔會行啦。但係 do while 咧，就無論如何咧，初始值同埋呢個 while 嗰個比較，如果唔成立咧，都係會行一次嘅。到 display result 啊，啲字係咪細得滯咧？到呢度，我哋可以加啲 text 喺個 I 前邊，呢個 string 啦，點點就即係相加咁意思啦。while 嘅數值1至10，下面我就 while do 啦，上面就 for 嘅。首先睇下結果先。蔡依林、許慧欣、黃麗玲，仲有兩個 male artist。首先最頂嗰度加翻一條 CSS 嘅檔，呢個對應翻17啊嗰條 class 乜嘢咁樣啦，同埋19個 class 嗰度。咁之後咧，我有 female artist 係一個一般嘅索樣陣列，下邊 male artist 係一個多維陣列 multi-dimensional array。咁睇呢度啦，第一個 loop i 等於0嗰個，呢個基本嘅 for loop，can 就係用翻呢個 female artist 嘅數量3，出咗0去到3。i 等於3，即係所以就0、1、2啦，出咗3個 value。下邊係等於呢一個位17至到22行，喂，17係俾個 using for loop，using 個 for which loop 啦。19至到22行咧，佢係對應翻上邊嘅一種另一個寫法，即係 for 之外，仲有一個叫 for each 嘅嗰個用法。咁咩叫 name 咧？其實就可以用乜都得嘅，叫做 ABC 啊，嗰啲 female artist as 乜乜乜咧，就呢度其實下邊你對應翻個名就得噶啦，即係唔單止係 name 啦、ABC 啊，或者 easy 啊、
必時啦咁樣啦，如此類推。由於 index 嘅第一個 value 咧一定係零，需要加一先可以 display 翻正確嘅 result。打翻啲 comment 先，因為呢個 HTML 嘅位置需要用翻呢一款嘅 comment 先得，兩或斜係 inside 一個 PHP tag 先用嘅，但係暫時因為俾兩個 close 咗嘅 PDF tag close 即係擋住咗，所以就用呢一個咁嘅 comment 嘅方式嚟 display 啦。改翻個淺淺先，爭啲搞錯咗。去到第一28至30行 similar 圖上邊，不過我哋會加入呢個 mail artist 用到括號 name 啦同埋 email display 翻兩個 value 每一行，所以咧就周杰倫 J example 啦，同埋陶喆 David at example.com。多謝收看本集嘅尼斯特的簡易 PHP 教室。下一課我哋會講 array。如果大家對所講內容有任何疑問，請隨便留言。多謝晒，拜拜。